聽朝要考車，今晚唔夜得喎。咧條友一啱行噶。先睇我哋啊 Hello， 我叫 Baby 啊，你叫咩名啊 Alexander。Alexander，我哋玩骰盅好唔好啊？好啊 ，Baby。你嗌先啊，大話骰係嘛？ Sorry 啊，我趕時間啊。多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走先啦。早晨，早晨，Alexander。前面轉左邊。好啊。今晚早啲嚟啊！我請你飲酒啊 ，Alexander。Send 987654321.今晚真係唔得閒嘅，你就走啦。下次就唔好走住啦，我陪你啦。下次先好唔好？你咁嘅款啊，行都走啦。做女做到咁啊，都算折墮啦。幾十歲就住喺條街度死啦，真係老咗乜嘢咁？大家話啦吓。唔會咁啩，一定唔會啊！好似佢哋咁嘅年紀，我哋做緊咩咧？至少做緊媽咪啦，仲係做媽咪，起碼都做經理啦，係嘛？人哋話至少啊。幾十歲仲做緊，嫁咗人享緊福啦！我驚你嫁唔出，我唔敢講啊！我有你喂奶位科對晒啊！我有你冇奶位我個啦！你冇奶位，如果又做唔到媽咪，又嫁唔出，咁咪變咗佢哋。你咪講啲咁嘅嘢係嘛？講下笑啫。其實我唔係講笑啊，你點做媽咪啊？就算俾你做到啊，咪好似朱莉咁做死一世咯。嫁人，除非好似天氣咁，有個有錢嘅娶咗你做闊太，唔係咪跟埋啲怪仔得個捱字。真係唔明點解佢哋咁天真，咁唔識諗，定抑或佢識諗，但係唔想去諗。